其實而家咧我就正準備出去翻工，而家就搭緊火車。咁其實火車你見到咧都唔係好多人咯，我就唔知你見唔見到。哎呀，即係呢個 angle 應該見到啦。咁而家其實我架火車站冇乜人啦，呢個 carriage 一個人都冇啦。咁但係下面嗰層咧就應該有一兩個人，我就諗住揀個靜少少嘅，咁就可以嚟拍嘢啦。咁我而家其實就係搭緊火車出城返工啦。城就係離我屋企有30分鐘嘅距離，咁已經係出咗5公里範圍外㗎啦。如果出咗5公里範圍外呢，喺 Sydney 呢就要申請一個許可證啦。咁我亦都係申請到嘅，因為我做2個行業啱啱好都喺我employer 嗰度攞咗封信啦，咁所以就可以攞到個許可證，咁就可以正式咁出去做嘢啦。咁尋日就係我第1日啦，咁其實幾開心嘅，終於可以出去做嘢。咁但係真係講真嘅話係有少少唔適應，因為其實個身體好耐冇喐動啦，跟住成日喺屋企嗰陣時都係對住個 mon 嗰度做嘢啊。有得返工其實係開心嘅，一日又可以見翻你啲同事，同埋又可以俾你嘅身體去適應翻嗰個環境咯。因為遲下即係開放翻嘅時候，你點都要出去噶啦。因為而家就係聽聞會喺10月18號悉尼會開放翻，即係逐漸咁樣開放翻啦。咁所以其實又唔可以話期待，因為其實都唔知安唔安全啦。咁但係都好希望即係可以啲人過翻正常生活，尤其是 Christmas 就嚟緊啦。咁大家都好希望見翻啲朋友啊、屋企人之類啦。咁所以而家可以做嘅淨係打針咯。咁所以我就已經係打咗1次輝瑞啦。咁遲下就會打多1次輝瑞啦。就係咁，一陣間再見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有機會係返工嗰時拍低返工嘅場景。咁快已經過咗30分鐘啦，而家準備轉車去 Town Hall，就到咗 Town Hall 其中一個唐人超市啦，諗住物色一個月餅貨返工影相用嘅。咁好彩都揾到一個月餅啦，因為聽聞之前都賣斷市咯，所以勁好彩。依家行一輪啦，咁而家就準備去買單啦。呢度啲貨都係幾齊全嘅。竟然收銀冇人，喺邊度買單好呢？Hi, I'm so sorry, I've got an iced lemon tea. Can I just quickly go and grab it? 檸檬茶，檸檬茶，終於揾到包檸檬茶啦。Thank you so much. No receipt. All good. Thank you so much. 而家就啱啱買完我所有需要嘅嘢啦，咁而家就出翻去 Town Hall Station 嗰邊啦，因為我要經嗰邊去行翻公司嗰度。咁你見到沿路其實都唔係好多人啦，得1兩個人啊，咁都 OK 嘅，都唔算太危險嘅。咁一陣間睇有冇機會拍低啦，一陣見。而家其實咧仲係返緊工嘅，但係因為我需要去郵局嗰度攞嘢啦，咁所以就行咗落嚟啦。咁其實要攞咩貨品我都唔係好清楚咯，因為我都係俾人 send 落嚟，咁覺得幾有趣啦，咁所以就決定拍落嚟俾你哋睇啦。咁而家就準備行出商場外，咁其實你都見到啦，而家出面唔係好多人嘅，但係
就要去郵局攞嘢啦，都差唔多行到啦。郵局就啱啱而家喺對面馬路嗰座 building 入面咯。而家終於揾完一大輪，揾到喺邊度拎郵件，咁就拎咗嗰份郵件啦。咁我仲以為係我好熟悉嗰間啦，點知就唔係嗰間咯，搞到揾咗勁耐咯。因為我唔知你哋見唔見到啦，其實郵局個閘咧係完全冇開門咯。咁我周圍喺個 building 行來行去，就唔知喺邊度攞咯。咁最後都揾到個入口係去 collect pass。而家就要慢慢行返公司啦。3 hours later. Hello，而家終於收工啦。Hello，而家終於收工啦，終於捱到4點半啦，又到收工時間，咁其實都好開心啦，終於收工。今日就準時，因為尋日其實係放遲咗1粒鐘啦。咁今日準時，所以就而家行緊去火車，準備搭火車返屋企休息啦。咁總算大功告成啦，今日都有少少攰咯，因為始終仲未習慣即係周圍行啊，同埋鋪頭少咗人，變咗都係得你自己一個人做嘢，咁就唔多唔少會攰啲咯。咁但係都 OK 嘅，即係又唔係差，但係又唔係特別好咯。咁而家終於等到返屋企嘅時候，零舍興奮嘅，仲有個珍珠奶茶，因為我今日返工就訂咗 Uber Eats 啦，咁識整咗，咁就有珍珠奶茶飲，咁可以返到屋企嘆杯奶茶。雖然有啲晏，不過是但咧，有好過冇。係咁多，咁今日就係咁就完結啦，拜拜。講漏咗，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咯。咁如果有咩想我拍嘅話，咁不妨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